心，使命同行。香港亞協生日快樂啊！Happy birthday AOHK！ 香港亞協生日快樂！耶！香港亞協生日快樂！讓我哋一齊以感恩讚美嘅心，一齊去敬拜我哋呢一位嘅上帝。呢一切咧，除咗係神嘅恩典同埋祝福之外，亦都好需要各界嘅支持，同埋各階段有好多唔同嘅同伴。邊張係最多人㗎啦嚇，大家親民啲嚇。主啊，多謝你賜我哋生命係你對我哋嘅揀選同埋呼召。我哋咧翻去上帝嘅心意嘅時候咧，我哋發覺而家我哋確實係需要一齊嚟到去努力推動一個大使命嘅更新運動。對我嚟講，呢個就係個里程碑。我哋揾到方向，揾到前邊去嘅嗰個路向。前途我無救，一路是漫長，別具迎面風霜，常言為主夢想係宣教的景象。亞洲居主協會上一代、呢一代、下一代嘅同工，我哋為佢哋每一個獻上感恩。喺呢個時候，我哋特別為咗蔡牧師獻上感恩。係將嗰個金字在如火飄旺起嚟。多次掌聲，我哋在座每一位。我好感恩啊！真係可以嚟到你呢個宴會，咁啊，希望大家一齊努力，加油！咁希望亞協咧繼續發展唔同嘅地方嘅事工，祝佢哋日日都有進步。